嗨，歡迎嚟到麻辣雜誌啊！咁大家都知我今日就飛啦，係啦，我個 topic 都寫咗啦，去東京係啦，同我爸爸媽咪嘅。咁今次咧就我爸爸好好啊，係啦，就係坐 business class 嘅。咁所以咧就我哋而家上機前咧就過嚟呢度食嘢啦，即係我哋係坐商務啊嘛，咁所以咧就有可以入去任食嘢啦，入去啦，好肚餓啊！式啦，咁就早餐嘅話都唔係要好多嘢食嘅。但我中意個景咯，喺度食嘢。咁佢咧其實除咗呢度 buffet 之外咧，佢係有個餐俾我哋揀嘅，即係有幾個 set 俾我哋再揀咯。咁但不過我食咗呢啲睇下飽唔飽先啦，唔飽就再咩啦。但不過呢度真係好舒服啲，所以咧坐商務咧就有呢個優惠啦。哈哈哈！好啦，而家登機啦。耶！我哋咧就係 business class。爸爸媽咪又坐呢度，我就坐窗口位，幾正。哇！我一坐喺度已經想瞓覺啦，好舒服啊！真係我錫晒我爸爸媽咪。今次坐 business class 正啦，跟住咧我隻腳咧就可以伸直啦，好開心啊！好啦，就嚟起飛嘅啦，我瞓覺啦，我哋日本見啦！拜拜，日本見。好啦，我到咗啦。咁咧，我咧就係住呢間酒店嘅。呢間酒店咧，其實係好靜嘅個地方，都幾偏僻嘅。同埋咧，我呢間酒店有啲咩特別咧？係唔可以外國人訂嘅，即係譬如我哋呢啲叫外國人嘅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唔係日本人嘅，咁係日本人先訂得嘅。咁點解可以訂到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爸爸咧有個客喺日本就訂呢間酒店俾我哋住嘅，所以咧佢係比一般普通去日本咧好細間嘅酒店就大啲，真係酒店咯，呢間真係。咁但係不過我就嫌佢太靜啦，即係你都知啦，去得日本梗係想樓下已經有得食嘢，好似而家咁樣。喂，大佬9點幾，我真係想食碗拉麵啊嘛，冇啊呢度，冇㗎，係啊，所以就齋住啊。咁而家嗱，你睇下，俾你睇下，真係偏靜咯，好靜咯。我都唔記得咗啊！呢度呢邊。佢呢度咧就有間廳嘅。
上房啦，因為我爸爸媽咪喺房度噶啦，我特登落嚟拍俾大家睇嘅咋。嗱，入到嚟咧，我拍咗廁所先，因為我媽咪要用廁所啊，就係咁樣啦。有浴缸，其實呢個應該係按摩浴缸嚟嘅，旗杆啦，嗱，呢度就係雙洗手盆啦。一入到嚟大門口咧，就係個廁所啦。嘻嘻，我爸爸呢度好搞笑嘅呢間房，呢度2張床，跟住咧嗰邊咧就係梳化，同埋呢度咧零舍舍一張床，因為我哋3個人。但係呢張床咧，我覺得好似佢突然之間加落去，好似人哋按摩床咁樣。好啦，廁所頭先沖涼就拍過晒啦，就係咁啦。嗨，早晨啊！咁而家咧就起咗身啦，咁就嚟到我哋嘅酒店嘅24樓食懷石料理嘅早餐。咁我帶大家睇下，幾靚㗎！就係呢間啊，係 member 先至嚟得㗎，所以係我爸爸個客帶我哋上嚟食嘅早餐，幾靚！望住呢度台牆呢個海景，俾大家睇下。因為我哋坐隔離嗰間房，咁我爸爸媽咪咧就唔上鏡，我費事喺嗰度影啦，咁我就喺度影俾大家睇啦。我哋間房就係對住呢度啦，食嘢嘅。張台就係咁啦。係啦，我哋就係坐呢間房啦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懷石料理早餐啦。好啦，我唔客氣啦。哦，呢度龍蝦喎，哇，係成隻龍蝦，哇！我早餐就食咁大隻龍蝦早餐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啲懷石料理咧，我成日覺得好得意，咁細兜嘢，同埋啲嘢細細件，係啊，我幾中意。嗱，不過咧，我哋之前去你喺福岡嗰次啊，食懷石料理咧係魚嚟，因為成條魚，今次係成隻龍蝦，唔係半隻龍蝦。佢呢個山藥，試下倒落個飯，佢個飯有個粥嘅。三文魚嚟㗎，應該似。我覺得似啊，但不過我又食到嘅，我平時唔食三文魚啊。但佢個味唔腥喎，即係唔好嗰啲咧，係咪三文魚啊？但我食到啊，好似係青魚味咁嘅。好啦，我繼續慢慢 enjoy 我個懷石料理早餐啊，唔同你講幾好食。早晨啊！呢間房咧啲窗好大啊，但係不過咧就冇乜景睇，同埋我哋咧住低層，但係就望到間武藏野大學。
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嚟咗涉谷，我嗰度咧，因為咧今日咧我爸爸咧就要喺東京呢度做啲嘢啦，咁啊我同媽咪咧就漫無目的咁樣搭呢個嘅地鐵，但係不過咧因為之前咧我其實咧好多時咧嚟到日本咧，我都係即係同埋我細佬，因為我細佬咧係好叻㗎，佢 plan 行程，同埋我哋嗰陣時通常都係自駕遊啊嘛，咁今次咧我哋喺東京咧就諗住都係搭地鐵得啦，咁方便。但係點知原來咧都要轉咧，我咧就第一次咁樣搭咧，就好似有少少麻毛咁樣啦，好搞笑啦。但係不過都嚟到啦，係啦。咁就而家咧，因為今日真係好鬼凍，好鬼凍啊！咁咧而家咧我就同我媽咪咧就揾咗間我哋都係求其嘅啫，即係見到邊度多人啲食喎，咁啊就走入去食啦。因為而家好凍，我就係想食碗拉麵，熱辣辣嘅拉麵。咁我咧就揾到呢間啦，因為頭先我都企咗幾間，望落呢間咧好似好吸引咁樣，唔係好吸引，幾吸引咁啦。咁樣試下先啦。嚟到日本乜都試下啦，係啦，真係唔知邊間好食啊！好，睇下呢間先，睇下好唔好食先。就係呢間啦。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ラーメンいかがですか？お2階味噌ラーメンです。自己買咗飛先啦，咁頭先買咗啦，咁就直入坐入邊嘅。好，嚟咗一碗，我媽咪咧就叫醬油拉麵嘅，而我咧就係叫咗呢碗辣嘅。佢叫辣醬拉麵喎，因為我中意食辣啊嘛，就試下有冇食先。拉麵咁 heavy， 梗係要食打底嘢先。嗱，啲人咧，即係個個都係咁講啦。去親日本，求其入去一間食拉麵已經好好食噶嘛。咁其實我都係求其是但揾下，睇下好唔好食啦。呢間我就試下好唔好食先。媽咪，你講好唔好食啊？豬肉就麻麻。嗱，我媽咪話咧，佢咧嗰啲豬肉啊、叉燒嗰啲咧就麻麻嘅，但係啲麵質幾好食係嘛？我都覺得麵質 OK 嘅，咁起碼好食過香港好多拉麵啦。啲豬有啲壓壓地。即係唔靚豬，因為通常咧日本咧如果係好咧，啲豬係好好食嘅。呢啲又應該冇得輸啦啩？呢啲溫泉蛋，蛋好食，但係不過咧麵質都 OK 嘅，同埋佢嘅辣味咧都啱我幾中意食個辣味。好啦，咁我繼續食啦。有人睇下行去邊度？因為今日太凍，好寒凍嗰隻啊！所以咧，我行街咧，我唔會揸住部機一路同大家講，因為太凍啦。我食嘢先同你講，或者有啲咩特別嘢先拍俾你睇啦。好啦，我食嘢啦。嗨，早晨啊，又係第2日啦。因為尋晚咧太凍啊，所以我咧冇拍嘢啦。咁我就尋日食咗，我記得晏晝食咗碗拉麵之後，我就冇拍嘢啦，因為太凍，我直情唔想咁拎住部機，手都凍，因為戴住手套咧係唰一聲咁喎，唔得。咁所以咧，我係揀嚟拍俾大家睇啦，係啦，我唔會樣樣都拍嘅。咁今日咧係第2日朝頭早啦，咁我就今日咧就唔係食懷石料理早餐啦，食 buffet 早餐啦。咁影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因為啲嘢咧就係普普通通啦，咁就咁影俾大家睇下啦。就係呢間啦。咁佢咧款式咧就唔係叫太多，但係咧都 OK 啦，沙律啦。呢啲熱食啦，麵包一定有啦，跟住佢日本就最中意有 yogurt 食噶啦。係喎，講下冬甩，我尋日咧就食咗一間
叫嗌唔冬甩，好好食喎佢啲冬甩。仲有呢啲日式嘅嘢食，麵豉湯啦，飯一定有啦。係啦，講埋，因為咧我不嬲咧中意食 Mr. 冬甩嘅，但係不過咧我知道而家日本咧就好 hit 嗌唔冬甩，哇，好好食喎嗌唔冬甩，居然好好食，所以咧我會再 encore 同埋 Mr. 冬甩我都未開始食，係啊。我爸爸同佢個客傾緊偈，咁我而家咧同我媽咪啊嗰啲，我哋繼續食早餐啦。好啦，再見啦，我哋睇下一陣晏啲有啲咩特別嘢拍啦。其實咧呢一次咧就同一間酒店咧就轉咗間房嘅，咁呢間房係仲更加靚嘅，對住個台牆嗰個海景啦，舒服好多，俾大家睇下。同一間酒店，呢間房就個景靚好多。呢度咧，如果咧你浸呢個扎古池，跟住對住呢度沖涼，好正咯！好啦，其實今日咧係我嘅東京之旅第6日，因為咧我咧其實咧有好多嘢咧就唔方便拍俾大家睇啦，所以我咧就好多嘢咧都冇拍俾大家睇嘅。因為我爸爸今次嚟我都話頭嗰幾日咧就係幫個客人做啲嘢嘅，係啦，即係個客人請我爸爸過嚟做啲嘢，咁我哋順便去旅行啦。話好嘈喺度，咁有頭嗰幾日咧好多時咧就同埋佢一齊食嘢咧，咁佢哋傾偈咧就我費事錄到佢啲音啦，同埋就大家傾偈費事拍嘢啦，係好嘈啊呢度。咁跟住我哋而家咧呢幾日咧都係自己行。咁另外咧，其實咧尋日前日咧都係我哋自己食，但係不過咧就我覺得唔係太特別啦，唔係叫唔係太特別，我覺得麻麻地啦，所以我就冇拍俾大家嘅。咁我而家嚟依間咧就係pancake 店啦，咁我其實因為我真係好想食 pancake，我除咗冬甩，因為我其實咧之前咧就去咗I am 冬甩同埋 Mr 冬甩嘅，咁我今日咧就去 pancake 店。本來我想去淺草嗰間嘅，淺草嗰間咧叫紅鶴啊，好好食啲人話，但係不過可惜因為同媽咪爸爸去咧費事去咁遠啦，係啦，就近近地銀座我都search 過呢間咧話好好食嘅，咁我就而家嚟我都係 Google 嚟，因為佢咧要上樓㗎，係咯，喺銀座嘅。咁我就想去嘅，咁就影俾大家睇，睇下係咪真係咁好食啦。OK， 高，咁佢咧就喺銀座五丁目嘅，咁佢咧喺呢度我俾大家睇下，係啦喺呢度嘅，咁佢咧就喺3樓嘅，唔係呢邊啊 ，sorry 啊，係呢邊，呢邊係啦，你睇唔睇到3樓嗰個好似叫春啊個地址係呢個咩新泰路應該係咯，咁就行入去啦，搭 lift 啦，就係上3樓就係呢個名啦。3樓見唔見到係呢個名啦？好攬嘈啊出邊，咁我而家咧搭 lift 上去，咁我就其實咧我爸爸媽咪喺上面坐低咗噶啦，我費事佢同我一齊喺條街度拍片，你知噶啦，係咯，唔想爸爸媽咪乜嘢噶嘛，咁我而家上去啦。嗱，上到嚟3樓啦，佢咧好得意噶，個門口好細個噶，係咯，好矮嘅。咁入到嚟咧，幾靚㗎間嘢都好似，係咯，咁我爸爸媽咪咧就坐低咗噶啦，我就坐埋去啦。
咁佢呢度有啲 pancake， 我就叫咗呢個香蕉嘅，因為我中意食香蕉。跟住啦，牛油啦，呢度嘢飲啦，呢度咧呢個剔歐嘅，係咯呢啲。咁咧佢呢度咧好得意啊！佢要你咧每個人咧都要叫一樣嘢。咁咧我咧我因為淨係得我食 pancake 嘅啫，所以我爸爸咧就一定飲咖啡嘅。咁我媽咪咧就叫咗個沙律。佢好衰嘅，一個人頭一定要叫一樣嘢嘅最少啊，係咯，唔可以唔叫嘅。咁我爸爸就叫咗杯咖啡，我媽咪咧叫咗個沙律，但係食晒啦啱啱。咁而家咧就係等緊我個 pancake 啦，睇下好唔好食先，真係特登過嚟嘅我係。終於到咗啦！我個 pancake 係咪好吸引呢？因為我最食蕉嘅，啲招牌得幾靚，同埋佢有個雪糕嘅，睇下佢係咪凍柚先？凍柚真係嘅喎，凍柚喎。同埋咧，我覺得佢啲叉刀咧幾得意喎，佢羹好似人哋嗰啲鏟雪嗰啲鏟，呢個好似人哋去農夫嗰啲鏟咁啊，好得意啊！好啦，我食啦。哇，好正！有香蕉乾好好味啊！呢個香蕉乾，香蕉乾食嘅，哇，好好食！佢係咧，爸爸媽咪係咪好有膽味啊？係咪啊？整嚿啦，唔答我喎，爸爸媽咪。係啊，好有膽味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好有膽味啊？好似食蛋糕係咪啊？係啊！呢啲好食過香港一班人。哇！所以咧，老年咁遠都要過嚟啊！頭先我喺好遠嗰度行過嚟啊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唔係，如果我唔係食咗有個八重洲啊，洲啊，行到過嚟呢度銀座啊，行到哇！我腳幾痛啊，行到，原來行到嚟食呢度，哇！好難揾嘅喎，丟人啲大廈咧，咁啊有條即係走廊入去，有個電梯上嚟，好似人去咗嗰啲咩醫務所啊，即係幾似喎，好似上去睇醫生咁，好似上嚟，哎呀，原來有間咁隱世嘅餐廳。因為咧，我揾嘅我自己，佢樓上係牙醫嚟，係啊，所以咧，如果咧，即係你唔揾咧，你唔覺呢度有間 pancake 㗎，真係唔覺㗎，因為佢係橫街轉入嚟㗎。哇，好食啊！又冇招牌喎，真係啊！係啊，佢真係冇招牌喎，佢個招牌喺蘭牙科嗰度，叫蘭牙科下面。士你蛋，喂，呢個好味喎！呢個咩嚟？哇，嗱呢間真係好食。如果咧離開東京咧食呢間 pancake 啦，好好食。因為咧我喺香港咧，我唔係咁食香港 pancake 嘅，唔好食噶。我好老實。我都覺得好食喎。嗱，我媽咪咧，但我食咗麵包唔敢食。我媽咪咧，佢係好揀呢啲嘢食㗎，因為媽咪咧注重健康嘛。佢咧唔係咁乜嘢，佢唔會食。佢話：哇，呢度啲蛋味真係，同埋好鬆軟啊！係啊，我媽咪都話好食啊，爸爸都話好食啊，係咯。佢啲咖啡咧，佢寫明咧就係話北海道呢個北海道嘅咖啡。咁啊跟住咧，佢有啲鮮奶喎，啲鮮奶咧又係北海道嘅鮮奶嚟嘅。咁我諗住叫杯咖啡，咁我話我可唔可以俾啲奶我啊？擺陣晒俾我，佢話得咁。哇！原來咧因為我要食飯。啲咖啡好香，就冇乜酸味嘅。係即係苦味咧係適中，飲落口好甘啊！即係好過 Starbucks 嗰啲，好過咩 Pacific Coffee 都好多啊！咁啊，但係咧就一杯仔嘅啫，即係你想飲多都冇噶啦啊！咁啊，一杯仔啊，一杯仔嘅啫，咁少啊，爸爸都唔夠。咁我哋飲咗啲齋啡啦，飲咗清啡啦。咁清啡咧就係咧可以即係嘗試到咖啡嘅真味啦，即係好甘、好香。啊，唔酸，但係少苦，哇，好好飲嘅。即係話咧，日本人咧做咖啡真係有翻一手啊，好過美國、英國咖啡多聲啊。意大利咖啡咧，我都去過意大利啦，啊都飲過。但係意大利咖啡咧係得個濃字，係冇乜香嘅。嗰啲咖啡咧就香好多。咁但係咧就同埃塞俄比咖啡又唔同喎。埃塞俄比嗰啲咖啡咧係有鮮花嘅香味，但係咧就苦到離晒譜。咁咧呢度咖啡咧，北海道咧真係樣樣都有，有香度，有甘度、苦度。苦度咧嗱5粒星係最苦啦，佢大概係3粒半啦。咁啊酸度咧5粒到2粒，即係少少苦。
嗰時候飲落口咧好甘嘅。咁我曾經咧亦都即係好中意飲清啡啦，係因為佢呢度咧啲牛奶咧係啊，就係北海道牧場嗰啲牛嚟嘅。咁我舊年去完北海道咧，去嗰邊咧飲過羊奶，飲過牛奶，覺得係好正。咁我叫佢你俾少少我啦。咁我加咗啲牛奶落去，哇，好滑，知我不嬲，好香，我爸爸再講咧，我食晒，唔俾佢食。好滑好香啊！呢咖啡。本來我哋想，我媽咪食晒都話好食，我媽話聽日咧再嚟喎，再嚟 encore 喎。因為我哋而家呢個時間咧幾點啊？5點半啦，我哋一陣要食飯，所以媽咪咧就話我食唔到咁多啦，係咪啊，爸爸？係咯，所以而家咧我哋一嚿，其實我唔夠喉喎，聽日再嚟講真係好好食。爸爸再嚟，媽咪。唔會啦。好啦，咁我繼續食啦。我一陣睇下去邊度食。我留翻去肚嚟食飯。係啊，睇下去邊度食。如果特別就拍俾大家。因為頭先咧已經食咗一碗拉麵係啦。我爸爸食咗碗拉麵，因為我同媽咪行街。好啦，一陣見啦。睇下一陣見唔見到。好啦，拜拜。咁我哋今日咧都係食懷石料理。其實咧，我哋嚟咗8日啦，我哋8日7夜呢個旅程。咁我哋有3日食懷石料理，其餘嗰啲咧都係食buffet嘅早餐嘅。咁今日咧都係食懷石料理啦。好，嚟咗啦！尋日咧，媽咪咧食完我呢個 pancake 咧，話今日佢一定要嚟食，跟住我哋今日咧就嚟食。咁爸爸咧就叫咗呢個綠茶紅豆，因為我哋已經開始食緊啦。我後期間媽咪食個鹹嘅，係啦，肉醬牛油嘅，我就食翻香蕉啦，因為實在太好食啦。好啦，我繼續食啦，今日就係補翻俾你睇啫，哈哈。早晨啊，我嗨喲！咁而家咧又係食早餐時間啦。咁今日咧我哋咧就係食呢間嘅buffet啦。咁其實咧依間咧食咗2日嘅啦，即係計埋今日2日嘅buffet。咁其實我哋之前咧其實係食過另一間嘅早餐buffet嘅，亦都咁，但係不過我冇拍啦，係啊，因為咧其實咧我咧就好怕剪好長嘅片，所以咧我其實揀嚟拍嘅，所以咧有好多咧我都冇拍，因為有啲唔係話叫哇我覺得好好食啊嗰啲嚟拍咯。咁但係不過有啲都好食，但係有啲咧就我冇帶部機。因為我哋咧，我同媽咪啊係咁 shopping 啊，咁我爸爸咧都一齊嘅，但係不過我媽咪係主力 shopping 啦，當然，咁就同佢行又即係可以叫做咩咧？我哋由中午去到夜晚㗎啦，即係連埋食飯嗰啲嘢，所以咧真係咧有時攰到咧，唉唔想拍啦，真係唔想拍，即係唔係話叫太特別，我又費事啦，係咯，我剪片又辛苦啦，係啊，因為唔慣，所以大家唔好意思。呢條即係我始終都係第一條嘅叫做去旅行嘅拍片啦，係啦，可能遲啲有多啲咧，我就慢慢咧會好啲，同埋咧因為一嚟到咧好凍啊，所以咧我有時咧揸住部機咧喺條街度咧，我手咧冰咁凍，但係戴手套咧我就揸住部機好似好跣，唔係叫跣手，係好似唔知點咁樣喎，咁所以咧就係啦，今次條片啊少啲啦，係啦，咁唔好講咁多啦，我俾你睇下我今日食嘅早餐，依家都好正㗎，係啊，就係呢間啦。呢間就係佢個名啦，係啦。攞緊嘢食啊！咁佢呢度咧沙律吧，
Hello， 寶寶。有呢啲啦。熟食嘅，咁就有奄列啦。跟住啊，呢隻包好好食㗎，呢隻超好食啊！我食過上次。呢啲係嗰啲早餐嗰啲脆脆片啦，咖啡機唔少得。日本呢啲包真係好好食，就算啲細細個包都好好食。佢啲麵粉係特別唔同嘅。咁跟住咧呢度呢，就係生果，前日仲有香蕉喎，可能佢而家要 refill 啊。我中意食香蕉，因為我要食呢個啊嘛，yogurt 啊嘛，係咯，要加香蕉咯，我要。呢杯嘢好好飲嘅，我上次都飲幾杯啊，我媽咪，得啦 refill 咗香蕉，係咁多啦。好啦，而家到我攞嘢食啦，我翻埋位先，擺低部機先。好，翻埋位啦。我嘅早餐一開始梗係食沙律啦。嗱，我咧就係話呢杯嘢好好飲嘅。呢杯嘢咧，我成日係飲 Encore，因為佢咧，我咧就用 translate 咧，就係佢話用蘋果，唔記得咗添，蘋果、菠菜、檸檬薑係啦，我都唔記得，係啦，蘋果、菠菜、薑，好好飲嘅呢杯嘢，排毒啊！佢有啲薑味，同埋有啲但我又飲唔到蘋果味，但係甜甜地就薑薑地味，好好味。同埋咧，佢咧雖然落菠菜，但係冇乜草青味。咁我頭先咧話佢咧呢個包咧好正㗎嘛，呢個其實咧就係呢個啦。佢寫住極上，係啊，好食㗎呢隻，超好食啊！好啦，我同我爸爸媽咪嘆早餐啊，唔講啦。頭先大家睇到啲嘢食啦，其實都係咁上下啦，但係不過特別就係個包同埋個杯嘢，其他都係冇乜叫好特別，所以我而家食早餐啦。睇我爸爸食早餐啊！爸爸講聲早晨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我哈喲，好正啊！我哈喲個真嗎？好啦，今日第8日啦，咁嚟到機場，咁就返香港啦，準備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咧就係去個 VIP lounge 嗰度咧食啲嘢。咁就我覺得咧呢度呢個 lounge 咧就比較少嘢食啲啦，但係都唔緊要，上去都食飛機餐㗎啦。你都知坐 business class 啲飛機餐會好食啲嘅。咁而家都係坐下 hea 下，咁俾大家睇下有啲咩食啦。佢都係 buffet 形式啦，都係啲好簡單嘅嘢啦，壽司啦，係咯，果汁機啦，同埋啲熱盤啦。同埋咧，佢咧呢度咧好多酒飲，飲埋啤酒。好想 Baileys 啊！係啦，啲果汁啦。咁咧，咁我就坐喺對住個窗食嘅。咁我咧就已經攞咗個少少嘢食啦。
各位親愛嘅觀眾，唔好走住啊！未完㗎，我講多少少嘢，係啦，我講下今次嘅東京之旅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係即係我同爸爸媽咪啦，咁我哋3個去嘅，咁就呢個 trip 咧就係8日7夜啦。咁因為咧，其實咧，即係大家睇完啦，其實我冇乜點樣影街啊，冇乜點影我哋去邊。點解咧？因為始終都係同爸爸媽咪去，咁我都要顧住佢，同埋咧，我咧就負責咧就係、Google 啦，即係 Google Map search 啲路點行。因為咧之前咧，其實咧，如果同埋我細佬，因為我細佬咧係一個日本控嚟嘅，佢咧好叻係 plan 行程啦。即係之前我哋咧去親旅行咧都係細佬 plan 行程，同埋咧即係同埋細佬一齊咧，我哋一定租車嘅，因為租車咧我細佬知去邊啊嘛，咁開 Google。但係如果俾我咧，即係如果租車死啦，我去邊咧？我下一個地點去邊咧？我盲毛咁揸仲衰，所以寧願咧唔好啦，行到邊去到邊好過啦。即係因為我都係唔係好識plan 行程，即係可能我喺香港，即係如果揾到啲好似嘅介紹得好好食喎，或者間嘢幾唔錯喎，咁我就會 mark 低個地址，咁去到咧就先至 Google Map 咁樣行咯。係啊，有啲路咧，佢咧你都知 Google Map 有時咧帶啲路好奇怪，咁唔知佢嘅戰於為你去邊啊？咁我都係問當地嗰啲日本人嘅啫，你都知啦，雞同鴨講，但係不過都 OK 嘅，問到嘅。咁其實即係如果譬如你都知我平時我自己拍啲片，即係譬如我嚟到嗰啲，我都揸住部機會四圍影，但係不過我因為真係要揸住個電話係咁 Google Map，我根本就拍唔到片，同埋咧我都要陪住我爸爸媽咪，有時我媽咪係啦，咁我同媽咪 shopping，咁講真 shopping 嘅嘢嗌我費事影啦，費悶親大家啦，咁同埋咧有好多我哋食嘅嘢有啲都冇拍嘅，咁我唔係即係第一懶啦，因為佢係同爸爸媽咪一齊啦，咁就唔係話叫好特別好好食，咁我咪唔拍咯，係啊，有啲咁就即係我揀嚟拍啦呢次，咁除非我係下次係自己一個人去旅行啊，但係其實我未試過，即係我想試下，想嘗試一個人嚟，但係我都唔知可唔可以衝破到呢樣嘢，可以即係。我諗遲啲啦，係啦，要俾啲時間啦。或者同啲 friend 去旅行，可能會拍多少少，同埋咧最緊要咧，即係同屋企人咧 OK 嘅，但係不過咧就唔好咁凍，因為呢次咧你都知香港好熱，你見到我翻嚟着咗背心啦，真係好熱。咁嗰邊真係好凍，跟住我其實有時咧想可能咧怕條街有啲乜嘢，但係咧我根本我係揸住部機，我係隻手冰咁凍啊，所以我一定要戴手套咯。如果我唔戴手套，成隻手插住落個褸袋度咯，所以我根本喺街度我揸唔到部機周圍。所以咧一係就暖啲咧去日本，即係唔好咁凍咧，咁我都可能會拍得多啲嘢嘅。咁所以咧就我都明嘅，呢集呢一輯咧，你哋可能有啲人話：哎呀，冇咁多嘢睇，係啊，我都係即係揀嚟拍咯，係啦，咁就希望遲啲再去旅行咧，就拍多啲嘢俾大家睇啦。咁始終呢條片都係我第一條係旅行片啫，係第一條旅行片。咁希望大家俾啲時間我，等我慢慢改進啦，係啦。係啊，同埋咧，你哋記得一樣嘢，因為我同爸爸媽咪我都要照顧佢哋噶嘛。即係雖然佢哋梗係行得食得瞓得走得嗰啲啦，但係不過始終我爸爸媽咪啊嘛，我都要乜嘢同埋咧，我一定要做阿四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我一定要幫佢哋拎嘢㗎，係啊，即係爸爸媽咪啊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如果有男朋友啊，更好啦，可以我男朋友拎晒啊嘛，但係冇就要自己啦，係啦，女人就係咁噶啦，冇身邊冇另一半咧，就要自己強噶啦，係啦，咁好啦，咁今集就係咁多啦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啦，係咯，因為我呢排見到啲 view 數咧，好似係啦，應該大家望下就知，可能我出片疏咗，但係因為我真係
唔係好得閒咯，即係我唔係人哋啲全職，我同你講，我唔係全職嗰啲 YouTuber，即係唔係嗰啲冇嘢做，淨係拍片嗰啲。因為如果淨係拍片嗰啲咧，佢哋真係可以出好多片，但係我唔係啊嘛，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多多體諒啦，係啦，同埋記得多多支持啦，希望可以 share 俾人啦，係啦，咁就下條片見啦，好啦，拜拜。唔好拜拜住，其實我仲有啲漏嘅，就係咧，我想同你講翻啦。咁今次我去東京啊嘛，咁其實咧我都係去咗，因為我哋住咧住咗喺西新宿嗰邊，係啦，咁就嗰邊就比較偏靜嘅。咁我哋咧就即係我哋去咗邊度咧？去咗涉谷啦，同埋銀座啦。其實我都好想去六本木啊、池袋啊、新宿啊、原宿啊，同埋淺草嘅。即係呢啲咁多地方，但係不過咧，你都知啦，因為即係如果因為凍啊，即係我都同媽咪講啊，我話想遠，跟住媽咪都話其實行 OK， 但係即係真係好凍，我都覺，因為如果佢再偏遠啲咧，就即係再郊區啲嗰啲，譬如淺草嗰啲咧，好多寺廟嗰啲行嗰啲路，就真係幾凍下。咁所以咧，我就係咯，遲啲暖啲先。所以今次咧，就你哋見到咧係少啲地方，因為突然之間你好似香港咁熱，哇！突然之間去嗰度太凍，即係突然之間個人係叫做咩咧？有啲適應唔到咁樣啦，突然之間嗰隻係啦，因為嗰邊真係好凍啊，係後期嗰2-3日，我哋臨走嗰後兩日到啦，先冇咁凍嘅。哇！我哋第一日、第二日真係頭嗰幾日好凍好凍，係啊，即係啲風吹埋嚟，哇！啲面咧好似咧揦住，但係不過好彩皮膚仲係 keep 得好好，因為咧我啲護膚品好啦，係啦，咁同埋咧。就其實食嘢嗰度啦，食嘢嗰度其實我咧即係最遺憾就食唔到烏冬，因為我好中意食日本嗰啲烏冬，因為真係好煙韌，好好食。我次次去都即係嗰陣時去親都食，但係因為咧我媽咪咧係唔食呢啲嘢嘅，咁所以咧我就本來我媽話不如你去食啦，唔使理我唔好一齊，跟住都食唔到，但係遲啲啦，遲啲再去日本食多車，我同啲 friend 或者自己去都可以食啦，係咪先？咁就係咯，仲有好多嘢嘅，我哋都 miss 咗好多嘢，其實今次都，但係不過我最開心係食嗰間 pancake， 哇，超好食！即係咧嗱，我都講埋，好多人都話係日本好多 pancake 店好食，但係亦都有好多 pancake 店係中伏嘅，即係唔止我一個試過。我都聽過有啲 YouTuber 話有啲 pancake 店都唔好食，唔好以為日本間都好食。仲有麵包，10幾年前嗰陣時咧，我其實喺日本逗留過1年嘅，係啦，但係不過當然啦，梗係3個月翻嚟一次㗎啦，因為唔可以逗留咁咯。咁咧我總共連續係一年啦，咁就中間翻嚟一陣，跟住又再飛翻過去。其實嗰年咧，我係真係哇肥咗翻嚟嘅，但係我媽話你肥得嚟好靚，因為開心啊嘛。咁點解肥翻嚟咧？哇！我狂食日本嘅蛋糕啦、麵包啦、烏冬啦、拉麵啦，因為呢啲係我自我大煲，呢啲係最肥嘅嘢，係啦。但係嗰陣時咧，我又未有我而家，因為大家都知我而家食緊 New Skin 嘅產品啦，即係啲supplement啊，同埋用佢護膚品。以前未認識 New Skin 啊，我嗰陣時逗留喺日本嗰段時間，哇！如果認識啊，我都唔會肥翻嚟。但係我肥嘅時候咧，唔係脹，唔係嗰啲肥喎，係圓圓地、圓碌碌嗰啲肥，即係啲圓碌碌啦，啲個身又圓碌碌啦，圓啫，即係比較脹啫，唔係叫做肥婆嗰隻。我絕對唔係肥婆啊，我肥得你唔會肥婆嘅，係啦，咁樣咯，咁就係咯，就係補充咁多啦，即係話聲俾大家聽。其實咧，如果要去咧，我好多地方仲好想去嘅8日，但係不過真係天氣凍咗啲，同埋咧我都唔想媽咪爸爸咁辛苦陪我四圍去，除非我租車揸車，但係我真係唔識路啊嘛，我唔知去邊啊。反而你叫我喺日本度搭地鐵，可能我去淺草啊，去淺草站咯，落到車咪自己揾，或者係
事前喺酒店 search 下喺邊度經 mark 定係酒店咯，但係我真係唔想爸爸媽咪咁辛苦陪我去呢度去嗰度，即係好多地方我都想去，但係不過就呢啲就遲啲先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多啦，咁就依次就係講啦，拜拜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